聽一段。怎麼鬆？一行禪師。石上激流。我哋心嘅活動往往係處於急躁不穩嘅狀態，就好似急速嘅水流沖刷住岩石。佛典裏邊成日都形容我哋個心就好似一隻馬騮，總係由樹枝嘅一邊蕩到去另一邊。另外一個比喻就係心猶如野馬咁奔騰，難以駕馭。但係一旦我哋嘅心能夠認清當下發生嘅事，就能夠睇清自己嘅心理狀態，平靜落嚟。單單係咁樣，就能夠帶畀我哋平和、喜悅同埋定靜。假設你淨係搭緊一艘船，橫渡海洋。如果你困喺風暴之中，最重要嘅就係保持冷靜，唔好慌亂。想達成咁樣嘅狀態，要靠你回到呼吸，回到自己嘅身上。當你平靜落嚟，完全成為自己嘅島嶼，你會明白接落嚟應該做啲乜嘢嘢，唔應該做啲乜嘢。如果唔係咁樣，呢艘船好可能就會吹返，做咗唔應該做嘅事，會有機會毀滅咗你自己。皈依正念，你會睇得更加清楚，知道點樣可以改變現況。正念帶來專注，專注帶來洞察同埋智慧。呢個係最安全可靠嘅皈依之處。你嘅島嶼能否提供安全同埋穩定，要靠你自己練習。無論係安撫你嘅孩子、建造你嘅房屋，定喺度打緊排球，一切都得靠你自己練習。如果你有任何意見，又或者有任何篇章想我為你讀一段，歡迎你喺以下留言。咁我哋下一段再見。